歐出門女。係啊，土娃娃，胖虎你要帶好啲啊！好啦，我嚟噶啦。跌咗啦，呢球掂啊！哎呀，今次弊啦，係大雄啊！大雄接住個波，你哋要接住啊！接唔到就揼你，接住啊！係啊！激氣啊！你唔好冇心機啦，大雄。激死人啦！4次擊球3陣出局，接球又成日失手喎！我真係冇氣再鬧你啦！唔通大雄你真係一啲用處都冇㗎？阿郎係美國大聯盟嘅天才球員，擊球率係87.5。阿郎出手啦，個波飛越中場，連續40次打中個波啊！跟住好快咁走壘，安全上壘啊！有八郎喺對方想扣到雞都幾難啦！棒球天才真係非同凡響啊！好啦，係個天才，天生打棒球打得咁出色啊！你搞咩啊，大雄？我想一出世就好似八郎咁，係個棒球天才啊！棒球天才，你講得啱啊！八郎的確係個棒球天才嚟噶。係啊，我好羨慕佢啊，我好想似佢咁啊！我死到好慘啊！係啊，你唔好因為咁就大雄。我真係好羨慕佢啊嘛！係啊，我好羨慕佢啊，好羨慕佢啊！但係咁啊，大雄做天才可能只係表面風光，背後有好大犧牲噶。總之我覺得咁樣好唔甘心啦！如果俾我做到一次天才嘅，我先會心息啊！我真係好想做到天才啊！只要做到天才就大把錢任你使，中意食咩就可以食咩嘢，住大豪宅啦，請工人服侍自己啊，仲好受女仔歡迎添啊！以下嘅，出街有司機服侍唔使逼車喎！啊，你啱講咩話？你係想做天才嘅話，我可以俾你試下噶。你講真㗎？可以做咩？係啊，任何人都可以做到天才噶。我哋又去你嘅房節講啦。天才蛋呢嚿嘢可以幫到我變成天才㗎？冇錯係啊，只要你入去裏邊，就可以將你變成天才噶啦。係啊，係咁我要點做啊？雖然可以將你做天才，但有條件噶噃，就係你會失去一樣對你嚟講好重要嘅嘢，凡事都要有代價噶嘛。得啦，只要做到天才，我咩都唔計較㗎。快啲俾我做天才啦！係咁，你想做乜嘢天才啊？棒球員好似八郎咁嘅，係大聯盟嘅明星㗎。總之做個胖虎同小夫都佩服嘅天才啦。棒球天才，好，咁嚟噶啦吓。好啊！嚟啦，大雄，練好狀態，大聯盟創造佳績啊！加油啊，大雄！唔係啊嘛，我係天才喎，我都要咁辛苦練習。我唔想再練習啦。大雄，你做乜嘢啊？我係個天才嚟噶嘛，使咩咁辛苦練習喎？犀利啊！竟然打到個對岸喎！點解佢嘅攻擊力會咁強嘅？哎，小朋友啊，你不如加入我支棒球隊啦！犀利啊！果然係50年難得一見嘅棒球天才嚟啊！咁即係噶嘛，原來做天才關係唔同啲嘅。全壘打，大雄又是打出飛出場外嘅全壘打。呢位嚟自日本嘅棒球天才大雄，出親手嘅全壘打真係講都唔信啊！真係好犀利。大雄真係好犀利啊！大雄，我一早就知道你唔簡單，你冇令我失望啊！我唔制啊！明明我靚仔過大雄，聰明過佢噶嘛！硬係覺得周身唔自在咁。係啦，媽媽要俾大雄飲最上等嘅鐵觀音啊！唔知有冇鐵觀音呢？我翻嚟啦，好肚餓啊，媽媽！我預備咗件蛋糕俾你食噶啦。哇，有蛋糕食噶，咁我唔客氣啦。唔食得啊！你點解唔食得噶？你係世界級嘅運動員嚟，所以一定要照足餐單嚟食。你唔可以食甜品噶。
係啊嘛？果汁、蛋糕、豆沙包都唔食得，總之一隻甜品啊都冇你份啦。我唔要冇得食噶，我最中意就係食甜品噶啦。頭先你話做天才就要有犧牲，唔通就係指呢樣嘢？你只可以食呢啲嘢㗎咋？維他命丸、蛋白質丸、鈣丸、鐵丸、熱量丸，嗱，仲有呢啲啊？係啊，我唔要咁啊！點啊，大雄？你問我點？我呢度咪係你間房嚟咯。其實做一個天才啊，唔係乜嘢都係咁着數噶。咁嘅天才都唔好嘅。今次咧，我要做一個中意食咩都得嘅天才啊！有啦，做個發明天才啦！諾貝爾獎嘅得主係日本籍少年發明家野比大雄博士。我嘅願望係世界和平，同埋人類可以不斷咁進步。我會繼續致力於發明嘅。我都好啊！係啊！杜博士，你唔可以嘥時間睇卡通噶，你要讀書啊！我係天才嚟喎，都仲要讀書啊！梗係要讀書啦！你肩負好重嘅使命，要不斷咁發明啲嘢嚟推動人類進步噶嘛！你唔可以淨係睇卡通片，讀書你只可以讀書啊！唔制啊，唔制啊，我唔要咁樣啊！點解要我讀書咁樣太過分啊！就算你同我咁講都係冇用噶啦！我同你講過做天才嘅話，一定要有犧牲啊嘛！中意食嘅嘢冇得食，連想睇卡通片都冇得睇，世上點會有咁嘅天才咁？世事嘅嘢好多唔到你話事噶。有啦，做鋼琴天才啦，就咁啦，哆啦 A 夢。真係令人感動啊！冇推啊，冇推啊！捉過嚟，捉嚟，冇推啊！哆啦 A 夢，我想見大雄啊！你真係安排我同佢見面啦！快啲啦，唔該。唔得噶，唔得噶！而家大雄佢好忙啊，跟住落嚟大雄仲要歐洲、中國同美國嗰度演奏啊！激氣啊！呢個大雄開始大牌咧！咁樣唔算係我哋朋友啊！佢都唔想嘅，大雄都係身不由己嘅啫。冇錯啊，佢太多工作啦。哎呀，等埋啊，胖虎。係啦，春木杉。我本來約咗大雄睇戲噶，但係佢而家都唔得閒啦，不如你陪我去睇啊！睇戲啊？你都聽到哆啦 A 夢講啦，大雄以後都唔會得閒噶啦。哎呀，大件事啦！我有最想睇戲噶，幾乎過咗鐘添啊！好啊，冇所謂，我陪你睇啊。好啊，我哋行啦。情況啊！哎呀，點解咁噶？大雄啊，原來你有嘢唔做走咗出嚟呀！我都冇晒你符啊！以後你嘅嘢咧，我唔理啦，我哋絕交啦！哎呀，冇啊，哆啦 A 夢，今次我要犧牲嘅嘢，唔通就係我會冇晒啲朋友？唔知喎，我唔要咁啊！你快啲幫我回復原狀啊！唔關我事噶，以後我哋各走各路，大家互不相干啊！唔係啊媽，哆啦 A 夢啊！你咪跟住我啊！哆啦 A 夢唔好走啊！我決定要翻去22世紀啦！再見啊，大雄！冇走啊，哆啦 A 夢！我唔要咁，唔要咁，變成幾叻嘅天才又點啊？我唔要冇晒朋友，連靜香同哆啦 A 夢都走咗，我唔要咁，唔制啊，唔制啊！你而家終於明白啦，其實天才背後都要付出代價噶。我以後都唔要做天才啦！哆啦 A 夢，哆啦 A 夢，請翻嚟我身邊啊！呢件法寶係要嚟教嗰啲想不勞而廢勞，等佢哋明白，如果想有成果就要付出代價。其實喺我哋眼中嘅天才未成名之前，都要付出好大努力噶。我都要努力噶。好啦，我要加緊你隻花繩啊！哎呀，我創咗個火箭。大雄果然好有玩花繩嘅天分啊！講到玩花繩，我得過大雄噶啦。雖然大雄其他嘢樣樣都唔掂，不過穿繩就好叻。係啦，呢支火箭係點樣整噶？教我哋點整啊！加埋我。好啊，睇住嚟啦，首先